話俾大家知個秘密，雞肉買返嚟唔好淨係攞嚟整豉油雞，又或者白切雞啦。今日咧教大家一個簡單做法，整好睇又好食嘅乞衣雞。咁整乞衣雞到底係先飛水呀，定係直接落鑊焗呢？準備過年啦，年夜飯餐台上邊有呢一道乞衣雞，包保大人同埋細路仔個個都會爭住嚟食。不過問題嚟啦，10個街坊入邊有9個都係唔識得自己整，只能夠叫外賣，又或者出邊農莊食。衛生條件睇唔到，加啲咩添加劑又唔知道。其實我哋自己喺屋企整乞衣雞，跟住我呢個方法唔使返鄉下挖泥，亦都唔使一堆調料，只需要屋企有個電飯煲就可以整出一道鮮嫩多汁、皮脆肉滑、好食到根本停唔到口嘅乞衣雞。埋嚟睇睇我係點樣整嘅，有3個關鍵地方。首先第一步，將呢隻唔係咁醒目嘅清遠走地雞清洗乾淨。呢隻雞足足使咗我35蚊，唔知道你哋嗰邊賣緊幾多錢？跟住用1個療程嘅鹽幫雞肉做個全身按摩，目的係清洗雞皮表面嘅污糟邋遢嘢，仲可以鬆筋化皮，更加之有味。然後雞肉再次清洗乾淨，用半隻新鮮嘅檸檬搽勻全身，咁樣可以去腥嘅同時留低一層淡淡嘅檸檬清香喺度。第二步，拎起一煲滾水，記住啦，一定係滾水，兜口兜面咁淋喺隻雞身上邊。滾水可以令到雞皮收縮緊致，呢個係雞皮爽脆 Q 彈嘅秘訣。我每日都喺度分享美食，咁有緣刷到呢條視頻，係緊要幫手點個免費嘅小紅心支持鼓勵下嚟，多謝晒咁多位。然後放入薑蔥、生抽同埋老抽。第3步重點嚟啦，自己喺屋企整乞衣雞好食嘅關鍵就係放一包呢個秘製搖雞粉，放咗佢，其他嘅味糖鹽通通唔使再放，千祈唔好手多多放啲咩孜然粉啊、五香粉啊，唔單止會遮住雞肉本身嘅肉香味，而且死心口感一啲都唔好。跟住加翻1殼本地純正花生油，掃勻全身，醃製佢1個鐘。第4步，電飯煲底鋪上薑片同埋蔥段，放入醃好嘅雞剩低嘅醃料一齊倒埋入去，全程唔使加1滴水，按正常煮飯鍵焗翻佢半個鐘就可以啦。你睇咁樣整出嚟嘅乞衣雞係鮮嫩多汁，色香味俱全，隔籬老王聞到都流晒口水啊！關鍵係呢個秘製嘅搖雞粉，佢係大廚精心搭配好嘅，鹹香度啱啱好，啱晒我哋廣東人口味。如果你都想自己喺屋企整乞衣雞，咁呢個搖雞粉記得準備好啦。唔知道喺邊度可以買到，又或者怕買錯嘅，可以點我下邊嘅呢條鏈接，已經幫大家準備好晒。趁住廠家仲有好大活動，嗱臨帶翻屋企試下啦。